昂坪纜車站搭東路花園呢度直去，去到尾見到呢個天橋喺公廁後邊上嘅，過對面馬路，過咗天橋，見到呢個纜車方向啱㗎啦，直去，一條路啫都係。行下發現啲纜車停咗，唔知咩事咧，都停咗一段時間嘅咯。哦，纜車終於冇事咯，就行翻啦。咁啊喺呢個右手邊呢邊咧係上得去嘅，其實有個亭嘅。咁啊上面同埋有個標號柱，大家上去打下卡嘅。喺前面嗰個路口咧就可以上去㗎。呢度就係上呢個觀景山啊！喺呢邊入㗎，如果要上去就。今年睇櫻花咧，要行個大運啊！要兜個圈喺呢邊過。呢度而家望到對面咧啲櫻花咧，有啲開咗好靚，有啲咧就已經係即係收咗啦，已經。喺對面呢個位置過馬路啊，小心啲。我影我唔影。去到呢邊都未過到去㗎，仲有條橋底啊！如果其他人睇完呢條片咧，應該咧一開始咧就係對面馬路嗰邊行翻過去。一陣間咧，我哋會喺嗰邊咧行翻出去嘅。喺呢個位置過啦，咁樣其實都咁啊，人潮管制都 OK 嘅，啲人行遠少少就過嚟呢邊就唔使喺頭之前嗰個路口咧就太逼啦。睇啲櫻花啦，今年就都唔錯嘅，開咗嗰啲就。最尾嗰格假期冇乜人。今年呢度條路咧就鋪平咗好靚啦，睇下下低。而家呢度咧叫做櫻花海岸啊，有個 logo 喺度啦。而家呢度咧就多咗好多地方坐啦，同埋好多地方咧就打卡㗎。蝴蝶先有啦！嗱，呢個都幾靚啊！呢個
講呢個喺泰國經過馬路站喺泰國嗰度上面。係啊，但海南港口啊嘛。有啲咧就未開，有啲又開咗已經謝咗，有啲而家好似呢幾靚。如果平時冇櫻花嘅時候咧，呢個地方都幾好喎。而家咧就睇完個櫻花啦，咁啊我哋喺呢邊離開啦。對面座山頭先介紹過啦，可以行上去嘅。上年咧就喺呢邊行過嚟嘅，而家咧就封咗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就想唔使好似頭先咁樣行，得個大圈咧，就直情咧喺呢邊咧行過嚟最快嘅啦，喺呢邊走。咁啊條片喺度完嘅啦，有興趣可以再嚟睇㗎。